最尾啦，最尾呢條我自己覺得係小學常識題嚟嘅。首先就計個 mean 啦，你個 mean 你都知道大家係減2n 嘅啦，後面一定有減2n，跟住再睇前面個數值啦，因為大家都有減2n 啊嘛，你見到係咪啊？即係你估到佢哋乘埋減2n乘5除5就已經係減2n 啦，佢個 mean 都會有個係咪啊？咁我哋3+2+3+5+8+12除翻5就係6減2n，所以個 mean 就係6減2n，係咪？咁呢個 mean 等於唔係 mean 係咪細過6呢？嗱 mean 係咪細過6呢？嗱，有冇人同你講過 n 係正數啊？冇啊 ，n 可以係負數啊。如果 n 係負數嘅話，咁咪大過6咯，係咪啊？都冇人同你講過 n 唔可以係負1，唔可以係負2。所以呢條就係考你嘅嗰啲叫咩啊？你可能有啲 stereotype 啊，會覺得 n 係正數啊。咁你就或者你見到哇減嘢喎，減嘢咁咪細過6咯，係咪啊？咁就錯啦。如果你咁諗，咁如果你知2錯呢，咁就再睇啦。variance 啦，如果你知2錯呢，你就唔使睇 variance 噶啦，因為1一定啱嘅。咁我哋都係睇下啦。不過想唔想睇啊？想睇下啦，睇下。咁你真係睇翻同個 mean 嘅距離啦，係咪啊？咁 variance 就係將同每個數同個 mean 嘅距離2次除5開，除翻5，係咪？咁我哋2減 2n 同 mean 嘅距離就係4二次啦，4嘅二次方，跟住3嘅二次方，1嘅二次方，2嘅二次方，6嘅二次方，除翻5。你想篤就篤啦，我唔想篤啊。跟住最後3啦。C 係咪細過12？C 係 range，咁呢個就簡單啦，直接將12減 2n 最大嘅數減翻最細嘅數，即係10啊。所以 range 係細過12，所以答案 .HC。咁呢條我覺得主要錯就係錯喺2呢個位，俾佢 fix 咗。唔係係咪啊？應該係。你都唔係，我唔知啊。